九型人格呢個學問咧，喺英文咧係叫做 Enneagram。Ennea 就係9咁解 ，gram 係一個圖案。好多人好奇怪咧，點解呢一個睇落好似好簡單嘅學問，竟然而家喺美國嘅最高學府史丹福大學咧，變成係佢一個發揚嘅基地嚟嘅。好多人更加會覺得星座小王子都12個咧，點可能9樣嘢可以包括晒所有人呢？我想今日話俾大家聽咧，呢個學問咧，佢係好準確嘅。佢準確到咧，佢係2000幾年嘅古老文化學問，到今日咧係由高等學府去承認佢嗰個實用性，同埋咧喺商界咧好多人用咗咧，知道佢好實用嘅。咁點解？第一咧就係咧，你話9個 number， 而佢唔係9個 number 咁簡單嘅，因為喺我哋用翻星座小王子好唔好？星座小王子咧係12個唔同嘅星座，係咪？或者係生肖12個，其實咁樣係會唔準確嘅，佢會好流於好膚淺嘅。而喺九型人格裏邊咧，舉個例子啦，我係6號嚟嘅，我有2隻翼嘅，呢2隻翼咧就係5同埋7嘅，所以我一有 number 嘅時候咧，我係有3個 number 嘅，係叫做5、6同埋7嘅。6係我個重心，我有2隻翼，一個係5同埋一個係7嘅。咁樣我有5嗰時候咧，中間係6，呢邊係7嘅。我有6，一定有5同埋7，2隻翼係好明確嘅。再舉例咯，如果我係1嘅，我係有9同埋2嘅，係冇得走雞嘅。所以你有軸心嗰個 number 嗰個素質，你會揾 number 係咪？你揾到係呢一個軸心啦，其實你一定有佢2隻翼嘅素質啊，係唔會斷翼嘅，係一定會有嘅。所以一有嗰時係最少係3個 number 嘅。好多時候會有人話俾你聽，喂，你雙重性格嘅喎，你玩 Enneagram， 你熟咗 Enneagram 個好處咧，你會明白你邊處指雙重性格咧，你最少有3重性格。如果你係7號嘅，呢度7號係咪？咁你有6號同8號嗰個特質有2隻翼嘅，而呢6號同8號同埋7號咧，中間佢有好多性格嘅矛盾嚟㗎。6同7非常之唔同，7同8又好唔同㗎。咁所以你本身就係一個矛盾嘅綜合體，所以你可能外邊一個人，你裏邊又有另外一個人，嗰個矛盾同埋矛盾嘅統一咧，就喺你個 number 嗰度啦，係你個軸心同埋2隻翼嗰度。當你通咗 Enneagram 呢個學問嘅時候咧，你會認識自己好深嘅。你對自己嘅情緒，你嘅主體情緒係乜嘢？個情緒會點樣演繹嘅？好清楚嘅。你都對對方即係邊個？可能你嘅愛侶，可能係你嘅孩子，可能係你工作上面嘅你嘅老闆啊、同事啊。當你掌握咗 Enneagram 嘅時候，你嘅人際關係會大大嘅改變，而更加重要咧，你會認識自己啦。你會發揮自己最高嘅潛能嘅。